大家好啊！今堂一堂特別嘅一堂啦，咁我哋淨係講一樣嘢啫，就係機會成本。咁因為機會成本係一個比較抽象啲嘅概念嚟嘅，同埋亦都唔係咁容易去明白啦，所以我哋喺呢度咧就會好深入咁講啦。咁咩叫機會成本咧？咁好簡單啫，機會成本啊，即係呢度啦，就係放棄嘅選項中價值最高嘅一個。咁呢樣嘢要背一背嘅，因為考試好多時間都會問你嘅。譬如問你咩叫機會成本啊，咁你係要真係要背一背啦，就要背翻出嚟就係機會成本係放棄嘅選項中價值最高嘅一個。咁點解咧？咁因為我哋記得我哋第一堂有講過啦，咁資源係稀缺㗎嘛，同埋仲有就係資源係可以多用途嘅，即係好似你見到啦，同一個資源可以有唔同嘅用途嘅。即係例如咩啊？例如譬如你有個木頭咁啊，個木頭你可以攞去當燉菜又得，攞去當柴燒咗又得，亦都可以你中意個木頭可以當砧板用咁樣，擺啲菜啊，擺啲魚喺上面切嘢啊咁樣。咁而你選擇咗一個用途，咁其餘啊嘅用途之中價值最高嘅一樣嘢啦，咁就係佢嘅機會成本啦。咁即係我哋第一個例子咧，譬如你睇睇嘅右手邊啦。咁我哋當就係蘋果、橙、香蕉咯，咁呢樣成日都有嘅，呢樣係最基本嘅，成日都有呢個 tree diagram 啦，就係蘋果、橙、香蕉。咁個古仔係點嘅？個古仔就係話啦，即係當假如你而家呢個聖誕節抽獎，咁你中咗一個獎啦，而呢個獎賞啊，呢個獎項係咩啊？我以為呢個獎項咧就係你可以免費可以得到一個蘋果、一個橙或者一條香蕉。咁你冇得三樣嘢都要晒嘅，就係淨係可以三樣嘢，淨係揀一樣嘢啫。咁好簡單啦，大家知道啦。我揀蘋果嘅機會成本係咩啊？揀蘋果嘅機會成本啦，就係我放棄橙嘅價值啦，就係5蚊啦。所以你要留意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我哋蘋果嘅價值啊，我揀蘋果啊。咁蘋果嘅價值係唔會影響我選擇蘋果嘅機會成本嘅。同埋仲有一樣嘢。第二樣嘢要留意就係一樣咩咧？就係機會成本啊！即係呢度咧，即係我發覺係會因為你可以選擇嘅嘢改變而改變嘅。例如咩咧？譬如你當要個獎賞咯，咁我哋當啦，譬如頭先上面呢個例子啦，咁你當橙嘅價值如果改變咗，對你嚟講唔係5蚊啦，係8蚊。咁你揀蘋果嘅機會成本會點啊？咁就會改變啦，就變成8蚊啦。同樣香蕉，如果香蕉唔係4蚊，上面要4蚊啦，你係9蚊嘅，咁你揀蘋果嘅機會成本咧就會變成9蚊啦。咁如果做一個例子嘅就係你如果多咗選擇，就好似你呢度咁下邊呢度，如果突然間多咗西瓜嘅，唔係淨係上面嗰3樣嘢揀，係4樣，咁你揀蘋果嘅機會成本係咩啊？咁蘋果嘅機會成本咧就變成係西瓜啦，就係20蚊啦。所以你喺呢度睇到嘅咩嘢咧？就睇到嘅就係一樣嘢，就係咩啊？就係機會成本啊！其實係經濟學上面計算成本嘅方法，而佢同我哋平時會計嘅成本唔同嘅地方係乜咧？咁第一樣嘢就係咩啊？就係佢將我哋放棄嘅機會啊，都計算埋喺度嘅。咩叫放棄機會啊？即係你見到綠色呢啲咯，即係我計機會成本嗰時，其實將所有啊嘅放棄嘅機會啊，我都有去計算喺度嘅。而如果我嘅得益係比機會成本高嘅，咁就係一個最好嘅選擇。即係咩咧？即係我用翻隔離左手邊，即係依啲左手邊嘅例子啊。就係當你揀蘋果，蘋果嘅機會成本係咩啊？係8蚊嘛。咁蘋果嘅價值係10蚊嘛。咁呢個咪一個最佳嘅選擇咯。咁同樣你睇翻右手邊啦，呢度啦，就係喺呢個情況睇下係咩啊？揀蘋果就係10蚊嘛，佢嘅機會成本就係9蚊嘛。咁呢個亦都係一個最好嘅選擇，而呢度啊睇翻啦，就係如果我哋多咗西瓜喺度咧，咁你發覺揀蘋果嘅機會成本咧就變成20蚊喎，咁蘋果嘅價值就10蚊嘛，咁就係低過佢嘅機會成本噶嘛，所以呢個就唔係一個最佳嘅選擇。最佳嘅選擇係咩咧？就係揀西瓜。點解啊？因為揀西瓜嘅價值係20蚊，而西瓜揀西瓜嘅機會成本咧喺呢個情況底下係10蚊，佢嘅價值係大過佢嘅成本，所以呢個係一個最佳嘅選擇。
咁第二樣嘢係咩啊？佢同會計嘅成本有咩唔同啊？就係因為我哋機會成本係用一個機會選擇嘅角度去睇一個問題嘅。例如乜呢？你有一個簡單啲嘅例子啦，就係當一個蘋果，如果係9蚊一個蘋果嘅，咁喺經濟學上面啦，一個蘋果嘅機會成本係乜呢？咁你又可以畫翻一個咁嘅 tree diagram 嘅喎，一個樹形圖嘅喎，就係蘋果同9蚊啦。即係意思係乜呢？即係代表住你而家諗啦，如果個蘋果係9蚊嘅，咁我揀蘋果，咁下一秒鐘個褲袋度就會有一個蘋果喺度。如果我唔揀蘋果啦，咁我個褲袋嗰9蚊咪唔使洗咯，咪唔會嘥咗，即係唔會攞咗去買蘋果咯。咁所以我個褲袋就會有9蚊喺個褲袋咧。所以你見到個選擇就係咩咯？就係我想下一秒鐘我個褲袋裏邊有一個蘋果，定係有9蚊。好啦，所以我哋睇完呢啲嘢，我哋就會明白啦。所以喺經濟學上面啊，機會成本啊係用嚟考察我哋想得到一樣東西裏邊而必須付出嘅所有嘅東西。留意話係所有嘅東西，所以佢係可以包括埋咩呢？就係外顯成本咯，就係我哋即係會計上面嘅成本啦，包括咗外顯成本，亦都包括埋一啲叫做隱含成本啦。咁但問題就係喺現實世界上邊呢係好複雜嘅，我哋知道。譬如你話想得到一樣嘢，你要放棄嘅嘢呢，其實係數之不盡嘅，因為你有好多嘢嘅。所以你喺考試嗰時，好多時間佢就會將個問題簡化咗啦，淨喺局限嘅條件裏邊呢，就係去設定一啲機會成本嘅問題。例如我上邊呢啲咁嘅例子咧，其實都係一啲局限嘅條件嘅，即係好簡單咁樣去介紹機會成本嘅概念係點。即係如果大家唔明咧，我哋睇睇例子啊。即係當你好簡單，就係阿小明咁係一個會計師嚟嘅，咁佢有兩個選擇，佢一個選擇咧就係同人打工，另一個就選擇就自己開一間會計師樓。咁好啦，佢開會計師樓就每個月可以賺到幾多錢啊？6萬蚊。但係你每月嘅皮費咧，我假設嘅呢啲數字全部都係假設，就係4萬蚊。咁而佢如果出去打工咧，就賺3萬蚊喎。咁好啦，咁我哋用經濟學上面嘅機會成本去睇個問題啦。咁就發覺啦，佢就包含咗兩個成本嘅。第一個咩成本啊？就係開公司嘅會計成本咯。就係咩啊？就係你每月你嘅皮費就係4萬蚊啦。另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一個隱含成本啦。就係如果我開公司啊，我係會喪失咗3萬蚊嘅收入嘛。咁呢樣嘢就係會計上面睇唔到嘅，係冇嘅。咁我哋要睇機會成本係要將兩樣嘢加埋，因為我哋喺裏邊係需要放棄兩個唔同，你見到呢兩個紅點就係兩個唔同嘅資源啦。所以我哋兩個唔同資源放棄晒啦，咁我哋發覺咧，你要放棄嘅係咩啊？就係7萬蚊啦，即係你見到呢度7萬蚊。但係你開公司嘅價值係點樣啊？係6萬蚊啫嘛，因為6萬蚊收入嘛。所以你計過之後咧，就覺得用經濟學嘅角度去睇就係小明咧係唔應該，亦都或者唔會因為人係聰明嘅嘛，佢唔會選擇去開公司啦，佢寧可打工啦。咁不過咧，最後一樣嘢大家要留意就係頭先我哋講過啦，就係機會成本其實就係講緊咩？就係一個資源去運用喺唔同嘅途徑裏邊嘅成本嘛。所以你要留意就係講緊呢個紅點呢樣嘢喎。譬如你啲人好多時間就係乜都唔理嘅，純粹就係見咗一堆嘢咧，就求其將佢咧整一個 tree diagram，即係樹形圖，將佢懟出嚟，跟住咧就完全求其將啲嘢排埋一堆，咁就當咗最高嗰個價值就係機會成本啦。點樣咧？即係例子，譬如有時啲人會見到嘅就係話，譬如阿小強諗住去旅行，佢可以揀日本、台灣或者泰國。咁佢嘅選擇最好就係去日本啦，跟住就去台灣啦，跟住就係泰國。咁個問題就係話，去日本嘅機會成本係乜啊？咁啲人就好快就咁一嘢對出嚟，日本、台灣、泰國。咁去日本咪台灣咯，咪冇得去台灣咯。咁但問題就唔係咁簡單嘅，因為你逢係一整一個咁嘅樹形圖，你一定要一樣嘢要問嘅，就係呢個紅點係乜？係一個有關嘅資源啊！即係你要問呢個係乜嘢嚟先？即係頭先我講啦，就係個木頭啦。如果你係一個木頭，咁你有3種玩法。
一係就當凳坐，一係當柴燒，一係就當砧板用。咁個有關嘅資源就係個木頭。而你而家咁求其將佢劈埋一堆咧，呢個有關資源啊，你都唔知係乜，所以你就話咁個成本就係台灣，咁就唔係好啱啦。所以你要搞清楚就係咩叫有關資源。所以問題就係如果喺呢個情況底下，小明啊，小強啊，應該係小強啊，佢去日本旅行嘅機會成本係乜啊？咁我哋第一樣嘢就係咩啊？外險成本咯，就係咩啊？去日本嗰時你要買機票噶嘛，咁第一樣嘢就係機票嘅機票費用咯。第二樣嘢就係啲隱含成本啦。譬如你去日本，咁你就要做唔到咩事啊？譬如你去日本可能係，譬如你一個星期去嘅，咁咪講緊嗰一個星期嘅資源咯。咁你一個星期去日本就去唔到第二啲，就去唔到台灣，你明唔明？呢樣嘢就係另一個會牽涉到嘅資源啦。但喺現實世界上面，頭先我講過啦，係有數之不盡嘅嘢嘅。所以如果就咁問一條咁嘅問題咧，其實好多時間問嗰個又唔知自己問乜，答嗰個又唔知自己答乜。所以好嘅題目好多時間喺考試上邊係一定會將條題目簡化嘅，係用一個有限嘅局限嘅條件裏邊去問大家問題。而呢個就係好多時間我哋見到坊間嘅書本啊、練習啊，甚至乎係一啲老師啊都成日犯嘅錯誤嘅。好啦，咁今日呢個特別堂咧就講完啦，多謝大家。